你知唔知道呢個世界上有一個人，你係可以任性，可以喺佢面前發脾氣，甚至乎講出最傷人嘅說話，但係佢從來都唔會離開你。佢唔會記恨你嘅情緒，唔會討厭你嘅脾氣，就算你對佢冷淡，佢都係第一個關心你嘅人。你行得幾遠，佢就等你幾遠。你變成點樣，佢都一定認你。佢從來都唔會放棄你，直至到生命最後嘅一刻。喺佢心裏邊最溫柔嘅位置，永遠都係留俾你。呢個人就係媽媽。佢喺呢個世界上唯一一個你敢得罪，但係永遠都唔使擔心會失去嘅人。但係你有冇諗過，佢嘅堅強其實只係習慣咗忍，佢嘅包容從來都唔係理所當然。你望住長大，佢就慢慢變老。你有幾耐冇返過屋企睇下佢？你有幾耐冇好好咁陪佢食一餐飯？你有幾耐冇好好咁認真同佢坐低傾偈，認真聽下佢想要嘅係乜嘢？有冇諗過，如果有一日佢真係唔再喺我哋身邊，我哋連佢真正中意嘅係乜嘢都唔知。愛從來唔只係講溫暖嘅關心，真心嘅陪伴，有唔有深入嘅了解？因為有啲事早啲做，先至唔會後悔。事前規劃都係一種愛，一次規劃等佢安心一世。